Hello，大家晚上好啊！嗱，今日咧，我又想同大家分享一道咧就別開生面嘅呢個係菜式啊，就係乜嘢咧？紫薑就炒魚春。嗱，咁咧就首先咧就係紫薑咧，就自從係即係清明節打後啦，就開始上市啦。而家咧就非常之當造啊，差唔多檔檔菜檔咧都會有得賣嘅。都唔算太貴啊嚇，一斤都唔貴得過老薑啊嚇，所以都值得推薦嘅。如果中意食薑嘅朋友咧可以睇下我呢條片點做咯喎。首先咧，我哋買咗呢個魚春啊。魚春咧就一般嚟講咧就係一般嚟講咧就我哋香港可以買到㗎。就多數咧係淡水魚春啦，當然亦都有係海即係海魚嘅魚春嘅。而喺淡水嘅魚春入邊咧，其實咧我哋咧就會係買到咧，就多數係呢個鯽魚春啦，或者哇咁大份嘅呢個唔係鯽魚春嚟㗎，梗係唔係鯽魚春啦？呢個係咩咧？鯇魚春啊！鯇魚春咧呢個時期即係接近夏天咧，亦都係鯇魚咧，傳宗接代嘅季節啊！突然間諗唔起嗰個字，傳宗接代嘅季節，所以咧亦都好大機會咧，你係會買到有魚春嘅。我呢個餸咧，除咗係整魚春之外咧，其實你都可以將佢轉換成魚卜啦。我過往咧應該我整過2道嘅魚卜嘅菜式啊，我唔記得係乜嘢啦，反正我就整過魚卜啦，因為我本身我哋屋企包括埋我阿媽都中意食魚卜嘅。而家咧呢個魚春咧，我哋買咗翻嚟，當然當日買就最好當日整啦嚇，最新鮮係咪？就冇咁腥啊。但係你始終擺雪櫃咧都會有啲腥味，同埋咧我哋要同佢除腥嘅。不過今日我同大家分享嘅除腥嘅過程咧就唔一樣喎，手法都唔一樣喎。首先咧我哋咧就要揾係白醋。攞咗白醋先，我睇下夠唔夠？呢度唔夠啊！呢支好彩我仲有呢個士啤嘅。我哋咧首先咧就攞白醋啊。點解要用白醋咧？白醋咧就有2個作用，得一個咧就係化脂，另外一個咧就係除腥。我哋而家買咗翻嚟，大家見到呢個魚春係咪？我唔知道大家咧就點樣整魚春啊？不過咧我今日咧我嘅魚春咧就唔係廣東嘅做法，我係學咗人哋嘅即係外省嘅一啲嘅做法啊。大家睇下我點做咯喎。我首先咧我就要係落醋啦，白醋啊。落嘅白醋咧就唔使太多嘅，主要咧冚過佢個面就 O K 㗎啦。我哋買嘅白醋啦，主要就係汕頭白醋啦。呢個亦都係白米醋啦。最好其實最平咧就係呢一隻嘅。呢隻我哋傳統咧好多餐廳都會用到嘅白醋啊。平啲嘅。呢個咧就係有牌子㗎啦，大家都知道係咩牌子啦嚇。我哋咧就攞白醋落去咧，就先浸一浸佢先。白醋嗰個份量咧，就主要就睇佢嗰個咩啦，即係睇佢嗰個份有幾大份啊。跟住然之後咧，啱啱好過面咧就 O K 㗎啦。上面個櫃好多嘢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咧稍為輕輕咁樣去喐一喐佢啊。呢度咧，大家見到咧好大浸嘅肥膏嘅。唔理佢啦。然之後咧，我哋擺埋喺葉邊啦。我哋大概咧就浸佢咧15分鐘到 ，OK。15分鐘唔理佢啦。紫薑咧，大家見到咧，我都唔識分啊。呢個應該係乸嚟嘅嚇。幼身啲啊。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咧就買一隻韭黃啦。跟住然之後
有薑就自然有葱啊，跟住然之後可以嘅話咧就買少少嘅呢個芫茜啦，跟住然之後嗱，我哋而家開砧板，大家可以睇下我平時保養砧板啊，咁啊呢塊布咧本來係濕嘅，咁然之後咧就冚住佢，用濕布咧就冚住塊砧板啊。點解咧？嗱，呢塊砧板而家咧就4平8穩，好穩陣嘅。咁但係我之前都同大家講過，如果佢太過乾水嘅話咧，因為冷縮熱脹嘅關係咧，咁咧個邊邊咧就會翹起嘅，中間咧就會凹咗落去嘅。咁如果平時咧我哋要係保養嘅話咧，就買一塊呢啲咁嘅布啦。嗱，呢啲咁嘅布咧，其實你買砧板如果去上海街買嘅話咧，佢會送埋俾你嘅。咁呢塊布咧就平時咧就洗乾淨啲啦，跟住然之後咧就整濕佢，就包裹住呢個嗱係好濕嘅，可以滴水㗎。咁然之後咧就包住呢個砧板咧，可以有3、4日咧保持佢嘅濕度啊。就算1個禮拜以上咧，都可以保持一定嘅濕度咧，咁啊可以令到塊砧板冇咁容易爛啦。嗱，咁啊有咩好處啊？嗱，呢一個位咧，大家可以見到咧，其實係有裂痕嘅啊。咁如果咧佢太過乾嘅時候咧，個裂痕就好明顯，一睇就睇到㗎啦。但係而家咧睇唔到，點解咧？因為冷縮熱脹啊嘛。OK， 佢有水分咧，就嗰個砧板咧就耐用啲嚇。咁當然嗱，你用布包住佢會有產生細菌嘅，所以嗰塊布咧一定要洗乾淨喎，定期清潔喎。OK， 得唔得？咁同埋點解我平時咧，我喺煮餸嘅時候咧，我都會洗砧板咧，因為咁樣亦都可以同時間減少細菌嚇。咁啊，呢啲咁嘅基本嘅動作咧，就係我哋咧就即係我哋作為一個家廚咧，平時嘅基本嘅衞生嘅意識啊，同埋咧就係嗰個係衞生嘅行為啊，咁啊遠比咧就係你一定要分嗰個生熟砧板就更加緊要嘅。咁啊啱啱啦，喺最新發表嘅影片啊，咁啊有位朋友咧，佢都係第一次發現嘅，佢又唔知我嘅習慣嘅，佢就話：哇，你切完生肉就咁洗一洗，跟住然之後咧就攞嚟切生嘅。咁我問佢一句，我話我幾廿年都冇食到肚屙喎，咁同埋咧，我成日都講嘅，你係即係一啲嘅小動作啊，衞生常識咧嘅小動作咧，係遠比咧你係夾硬去分呢個生熟砧板咧，係嚟得意義更加重大。同埋咧，好多時候我哋做嘢咧就一定要係乜嘢啊？梗係一定要係從細處入手啦。你本身嗰個即係意識唔正確，你就算俾你分生熟砧板，你咪一樣係多細菌。大家話係咪 ？OK， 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切呢個薑片啦，紫薑啦，咁啊切普通嘅呢個係厚度就得㗎啦。嗱，咁啊如果咧佢太大塊嘅話咧，你就將佢切成一半啊，即係太長嘅話。嗱，咁啊大家睇到咧，我先頭係點樣去清潔嗰個紫薑啊？咁啊斜切啦，一般嚟講，咁啊靚仔啲啊。咁啊，我哋切到咧佢個薑葉嗰部分、薑管嗰部分咧就唔要噶啦。嗱，咁啊當然啦，有啲朋友仔咧佢就中意食紫薑，即係酸薑嘅。大家嘅意識當中咧就好少會用新鮮嘅紫薑咧去做餸嘅。咁但係咧，其實咧我哋喺一般嘅食譜入邊啊，就經常會有呢個紫薑嘅餸啊。只不過咧，大家印象當中咧，就係呢啲紫薑咧都係比較即係我哋係食到酸嘅紫薑啊。咁當然啦，嗱，如果呢啲咁嘅紫薑咧，如果你有時間咁咪醃佢2、3日咯，攞醋嗱煮開啲醋。大家仲記唔記得點樣醃紫薑啊？唔記得㗎。咁啊，大家可以睇翻我啲舊片啊。我係有一條片咧，就係專門喺就係整呢個紫薑嘅。OK， 嗱咁啊，見佢咁大紮啊，即係呢個。係韭黃啊，咁嗱，我頭尾都切咗一串出嚟 ，OK。咁啊，韭黃咧，我哋盡量咧就係買嘅時候啊，就睇下佢表面有冇即係有冇一啲嗱依啲啦，係咪啊？盡量咧就睇下佢有冇表面咧有冇一啲係嗱呢啲咁嘅大家應該可以喺鏡頭入邊睇到嘅，就係有啲絲狀嘅嘢一絲絲嘅，咁嗰啲咧就係即係。佢嘅新陳代謝啊，咁啊表面咧就會係出咗呢啲咁嘅情況啊，咁我哋咧就一定咧要喺清潔嘅時候咧嗱，
我哋要揀翻佢出嚟啦。買嘅時候最好就唔好有啊嚇，因為點解咧？嗱呢啲咧就真正係會食肚屙嘅。咁我已經講過好多次㗎啦。咁我講嗰隻以前古代啊，點解咁多瘟疫嘅古仔啊？咁啊而家今時今日咧少咗，係因為我哋即係生活嘅物質豐富啊嘛，即係唔會再食呢個腐爛嘅農作物啦。所以咧我哋係比較少係會係食到肚屙嘅。嗱咁啊一般嚟講咧，就呢啲咁嘅即係嗱呢啲滑潺潺㗎，我哋搣出嚟嚇，咁啊退咗佢啦嚇，跟住然之後再沖洗嚇。嗱咁我哋咧就盡量咧就每一條咧捋一捋佢，因為咧本身韭黃咧就即係佢係韭菜嘅兄弟嚟嘅，佢就好容易爛嘅，咁啊大家一定要小心處理啊！同埋咧就係佢係好快熟嘅，所以咧突然間咧大家會見到咧，我會係炒到佢半生熟，所以咧反而係更加注重啊，即係嗰啲我哋嗰個衞生嘅條件啊！嗱咁啊你買咗翻嚟，你食咗落肚咧又未必有事嘅，不過咧為免即係有嗰個風險啊，咁所以咧嗱呢啲咧大家見到我哋咧就盡量咧就退咗佢出嚟，其實好簡單嘅啫。你想退佢出嚟咧，就攞隻手咧由尾掠上去，掠翻上個頭嗰度，咁就 O K 㗎啦。大家知唔知道咧韭黃係點樣嚟㗎？嗱咁我以前咧就曾經講過啊，韭黃咧其實咧就係韭菜吸咗，即係俾佢唔見光啊。但係咧我就話當其時我就講咧，我就話攞黑膠袋去笠住佢啊。咁但係如果係傳統嘅農耕啊，咁佢係點做咧？首先咧就係將嗰個韭菜咧就第一轉就將佢咧就係割走咗攞嚟食啦。跟住然之後咧，先至攞個瓦盤啊，即係嗰啲盆栽嗰啲瓦盤啊、瓦缸啊，就冚住佢，等佢唔見陽光，但係繼續施肥喎。咁你施肥咧，佢就繼續生長啊嘛。咁啊，但係咧，因為你有個瓦缸喺度擋咗陽光咧，佢就見唔到光。跟住然之後，第二水嘅韭菜咧就會變成韭黃㗎啦。嗱，咁啊，成個過程就係咁樣嚟㗎咯喎。咁啊，所以咧，大家會見到咧，嗱，韭黃個尾咧係好齊嘅，大家睇唔睇到啊？點解佢咁齊啊？因為佢第一水俾人割走咗。如果佢係原始生嘅話咧，即係原始生出嚟嘅話咧，咁咧就嗰啲葉係圓嘅，個葉尾啊。好嗱，咁啊繼續。我哋咧就要係將佢嗰個即係盡量咧就將佢嗰啲滑潺潺嗰啲表面嗰啲衣就掠走佢。嗱咁啊呢啲咧就係基本嘅處理韭黃嘅形式嚟嘅個手勢啊。好啦，嗱而家我切走咗佢啦，跟住然之後而家就準備切葱啦。咁我將嗰啲葱嗰啲嘢攞咗出嚟先。跟住然之後咧，再攞呢個韭黃去沖洗啊！嗱，如果咧你買翻嚟好新鮮嘅韭黃咧，就唔需要咁麻煩嘅。咁啊，但係咧，如果係你買翻嚟嘅韭黃咧，係你摸到佢個頭啊，有少少滑潺潺嘅感覺，你就要做呢啲嘢啦。好啦，嗱咁啊，除咗係即係除咗係呢個係子薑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咧就落少少嘅呢個芫茜啦。嗱，咁啊芫茜咧，我亦都浸洗咗一陣，所以咧佢就好乾淨。但係芫茜個頭咧就好多沙㗎嚇。咁啊你攞水浸一浸佢啦，跟住捽一捽佢，咁就 O K 㗎啦。好啦，嗱跟住然之後呢個芫茜搞掂啦。嗱呢個餸其實好簡單㗎咋，最主要咧我哋就抌時間就要係同嗰個即係同嗰個係咁啊，稍為浸洗啦，開完水喉沖一沖佢之後咧，點解我成日都強調要攞水喉沖咧？個原因咧就係流動嘅水咧係會係容易咧就係將嗰啲唔乾淨嘅嘢就沖走 ，OK？ 咁大家呢樣嘢咧就要留意喎。咁啊有陣時候我成日都講你要係衞生同埋美味咧，你有陣時候嗰啲水你就不得不去浪費啊！咁我而家咧就繼續浸洗嗰個韭黃，咁啊嗰邊咧就用醋
就去浸洗嗰個，即係浸嗰個係魚春啊。嗱，咁啊魚春咧，你用醋去浸佢咧就可以溶脂啦嚇，將嗰啲肥膏咧就揦走啦，跟住然之後咧亦都可以咧係呢個係除腥嘅。OK， 咁我今日咧呢個我都講明㗎啦。咁我呢個魚春咧就同我哋一般嘅我哋家廚式嘅處理咧就有啲唔同嘅。嗱，咁我呢個葱我就搣完之後咧，我就要繼續沖洗啊！嗱，都係嗰句啊，無論你處理蔬菜還是係處理呢個海鮮咧，沖洗係一個好重要嘅過程嚟嘅。OK， 好啦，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咧就將嗰啲沖洗乾淨嘅葱咧，大概咧就切佢咧就係1寸至到1寸半之間嘅長度。嗱，其實咧，大家咧可以咧就唔使用咁多葱嘅嚇，我已經講過㗎啦。咁啊，你用呢啲葱嘅話咧，就適當就得㗎啦。但係咧，我自己咧就個人比較中意食葱啊，咁所以咧嗰個葱嘅比例咧就會比較高啲嘅。係啊，魚春咧，你整魚春好食嘅話咧，其實個佐料仲多過呢個係咩㗎？仲多過呢個係佢原本嘅材料㗎。嗱，咁啊，呢度我哋又分清楚啦。葱頭咧就攞嚟即係爆香啦。OK， 嗱，咁啊呢度我哋切一切個尾跟住今日咧間唔間咧，我攞個濕紙巾咧包住個頭，咁就可以又擺多2-3日啦呢個葱。不過咧唔好咁濕喎，咁濕嘅話咧佢會腐爛嘅喎。我喺呢度咧，我擺喺窗邊吹一吹佢先。今晚食完飯之後先處理佢，先擺落雪櫃。OK。咁就可以咧，嗰啲葱咧就可以儲存得好耐㗎啦。好啦，嗱咁啊，除咗係紫薑啦，其實仲要老薑嘅。大家知唔知道老薑同紫薑嘅分別啊？老薑就食辣，紫薑就食爽。紫薑咧就唔夠老薑嘅味嚟嘅，但係咧我哋炒紫薑嘅時候咧都要落多少嘅老薑啊，咁咧就可以燉翻勻個味嘅。OK。咁啊，正所謂薑越老越辣啦，係嘛？其實咧，我而家手頭上咧呢嚿薑咧都唔算係老薑啊，真正嘅老薑我早嗰排同大家分享過啊，嗰啲顏色都唔一樣嘅嗱，跟然之後呢一個咧就攞嚟做呢個係爆鑊用嘅咁啊薑片啦。嗱，你想佢係野味啲嘅，我哋咧就再放2粒蒜頭落去。呢2粒唔夠啊！嗱，咁啊，大家可以睇到剛剛好咧15分鐘啊，咁啊，我咧就可以係剛剛好個時間咧就係配合到嘅差唔多時間嘅。咁所以咧，大家亦都可以喺呢條片入邊咧就睇到我嗰個時間嘅管理啊。咁當然有啲人唔同意啦，喂，呢度你做嘢咁慢嘅，使唔使15分鐘咁耐？各人有各人做法啦我又唔介意你做得快啲嘅。咁但係我亦都希望你明白，我一邊講咁多嘢一邊咧同大家去分享，同埋一邊做嘢啊。咁所以咧時間一定係慢咗㗎啦，一定係用多咗時間嘅。咁啊，有一位觀眾啱啱即係今日嘅啫，佢就話：哇唔係啊，琴日啊。咁咧佢就話：哇，你煮得咁好食，不過咧佢話：喂，你啲仔女會唔會等到餓親啊？你煮完之後咁耐講咁耐。咁其實咧，嗱呢樣嘢咧，我就要係稍為即係同大家分享下啦。其實呢個咧就人生嘅選擇啊！喂，既然咧我選擇咗咧同大家分享嘅話，一定呢個時間上咧就冇可能100%咧就 fit 到我哋一般家庭啊嗰個即係個生活習慣㗎啦。咁所以咧就大家遷就啦咁我啲仔女亦都非常之支持我啊！即係咁樣同人分享。咁因為咧。即係講真，我除咗照顧老婆之外咧，講真咧就好多時間嘅我亦都要即係咁講啦，身心健康亦都好重要啊！咁我亦都同大家分享過啦。時間剛剛好啦，掛住講啦。咁我亦都同大家咧就分享過啦，就話我之所以同大家分享咧，係因為咧我要建立自己嗰個社區交際嗰個
形式啊，然之後咧就可以咧就係利用呢個係情緒轉移咧，就減輕我嗰個情緒嘅負擔啊，然之後咧我能夠更有能力更加好地去照顧我老婆啊。咁做人嘅嘢咧就有得又有失嘅。OK 嗱，咁切呢個韭黃咧，我哋咧就唔需要咧就切得佢太長啊，大概咧少過1寸或者1寸到啦。嗱咁好多嘅，今日咧呢個魚春咧，呢啲韭黃咧就足夠咧，就係即係俾大家咧就係作為呢個蔬菜嘅用途啊。咁呢個餸咧食咗咧就唔需要咧就係你再額外再加蔬菜落去㗎啦。咁當然咧有人唔中意食韭黃就冇計啦。嗱，如果唔中意食韭黃嘅話咧，就可以唔落韭黃啊。OK， 好啦，嗱咁基本上個備料咧就佐料咧就整完啦，就係咁多嘢啊。嗱，呢一個我哋咧佢都唔係化咗好多。嗱咁因為呢個太大嚿啊，咁我而家咧我就首先咧就將呢個係浸咗醋嘅醋啦，就係倒咗佢啦，跟住然之後再攞落去。嗱，咁我而家咧我就要係進一步處理啦。嗱，咁要攞清水咧就沖洗乾淨啦。嗱，咁我哋咧開嘅水咧就唔可以開得太大喎，因為如果開得太大嘅話咧，就會係將嗰啲魚春沖散啊。嗱，呢個咧大家見到，咁咧我哋咧就佢已經好散嘅，表面嗰層衣已經冇咗㗎啦。好啦，嗱跟住然之後，大家睇下，我哋咧佢已經係揦咗佢表面嗰層肥膏啊！咁盡量咧，我哋咧而家進一步咧，我哋就將嗰啲肥膏咧就係切除啊！嗱，咁咧呢個係好多時候咧，我哋即係整魚腸又好啊，整呢個係即係而家我整呢個魚春都好啊。咁其實好大部分嘅腥味咧個來源咧就係呢個。呢啲嗱，大家見到咧，我呢啲肥膏啊，嗱，大家見到咪分離得好靚啊，就係醋嘅作用啦。OK，嗱，跟住之後我再檢查下啦，嗱，呢度有啲膜，有啲唔乾淨嘅膜，我哋咧就盡量咧就整走佢。咁呢啲膜咧就會係令到佢咧就有嗰個腥味啊。OK。好嗱，跟住然之後呢個最大春啦，嗱，大家睇到咧佢個膜已經係出咗嚟啦。嗱，然之後咧，我俾大家睇下，睇咪到黑色嗰條啊？呢啲咧就係佢嘅血管之一嚟嘅，咁亦都係佢個膜啦。咁所以咧，我哋咧就要係將呢個黑色嘅嘢咧，我哋咧就要慢慢切佢出嚟嗱。大家睇唔睇到？盡量咧。佢個表面嘅膜咧，我哋除咗要切咗佢嗰啲膏之外咧，盡量保持翻佢。好啦，嗱，跟住然之後得咯喎。好啦，嗱，基本上我哋攞醋去浸佢，去清除嗰個肥膏係咪？跟住然之後咧，我而家就沖洗咗佢。嗱，沖洗嘅過程裏邊，雖然我成日都話要好多水。要開住水喉，要有活水先帶走嗰啲污糟嘢。但係要留意嘅一樣嘢咧，就係魚春咧，就我已經係用醋將佢個膜都揦穿咗啊！大家明唔明白？咁咧變咗咧嗱，大家可以睇到咧，啲魚春出晒嚟，但係佢依然好完整嘅，黐住一粒粒嘅。咁大家會有個疑問，跟住落嚟我會點做咧？嗱，大家咧跟住落嚟嘅下一 shot 咧，大家要睇清楚。我係點樣處理呢個魚春？嗱，呢個魚春咧好少廣廚，即係粵廚咧係識得做嘅，係外地嘅廚師調翻轉頭咧，我去學習人哋嘅方法。OK，咁大家都知道我中意食川菜，中意食湘菜啊嘛，就係川湘嗰個地區慣常嘅用嘅一個
啊，呢個係除腥同埋咧就係呢個係處理魚春嘅手法啊。咁下一 shot 咧，大家睇下我點樣做咯喎，好嘛？啊咁啊，基本上就咁樣啦。啊咁啊，大家見到韭黃啦，嗱呢個咁嘅紫薑咧，因為我中意食薑，咁所以咧我咧就係比較上咧就係用多咗嘅，咁大家可以用一半就夠噶啦。跟住哎呀嗱，咁啊呢啲小意外嚇棘住，咁咪地方淺窄咧，同埋地方即係多嘢擺咧，就冇辦法嘅，就實有一定嘅意外啊！咁啊，大家要小心啲啦。啊，咁啊嗱，除咗係紫薑之外咧，我哋仲要用老薑去起鑊啊！老薑同紫薑嘅分別喺邊啊？一個辣，一個脆同爽。OK， 咁就兩個都夠乾味夠薑味㗎啦。OK， 嗱咁啊起鑊咯喎，跟住然之後葱咧嗱一樣啦。我個人啊比較多即係中意食葱嘅，咁所以咧葱咧呢度咧大家都可以減一半啊。咁啊，然之後咧切佢大概1寸到啦，好嘛？咁啊都一樣啦，葱頭攞嚟，葱白攞嚟爆鑊啦。啊，跟住然之後有條件嘅話，中意食嘅話可以落啲芫茜，基本上就係咁多啦。好啦，咁啊下一 shot 咧就睇下我跟住落嚟點做咯喎，好嘛？咁啊等陣間見啊！好啦，嗱大家咁咧準備晒所有嘢之後，我哋先咧就係煲一鑊嘅滾水啊，跟住然之後做乜嘢咧？我哋咧就落少少幾片嘅薑片啦，跟住然之後咧俾少少嘅葱啦。啊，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咧就放呢個係魚子落去啊！嗱，咁啊而家咧佢就係已經係大滾啦，係咪？咁咧我哋就將呢個魚春咧就放落去，咁啊小心啲放啊 ！OK， 嗱咁啊放咗落去咯喎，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咧就熄火。跟住然之後咧，我哋放啲燒酒落去，咁啊直接淋上去面啊！嗱，咁啊唔好喐佢咯喎，我哋放平佢就得噶咯喎。跟住然之後咧，冚翻個鑊蓋，焗佢幾耐咧？2分鐘。好啦，喺我焗佢嘅期間咧，我做乜嘢咧？梗係有其他嘢做啦。咁我哋就要係打個醬汁啊！嗱，個醬汁亦都係非常之簡單嘅啫。咁就攞呢個係半羹鹽啦，跟住然之後咧就糖啦，糖咧就可以落多少少啊，落2羹啦。跟住然之後生粉啦，咁啊生粉落1羹就得㗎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咧就要係生抽啦。咁啊生抽大概咧就係1茶匙左緊啊，至到1茶匙半，跟住然之後少少嘅美極，輕輕嘅啫。咁啊美極咧落少少就夠啦，求其幾滴啦，唔好太多啊。跟住然之後咧，我哋蠔油啦，咁啊一樣啦，亦都唔好落得太多，大概咧1羹至到1羹半到，咁啊視乎嗰個魚春嘅份量啊。跟住然之後少少嘅雞粉啦。跟住然之後呢個胡椒碎啦，跟住然之後麻油啦。咁啊，如果你想佢香啲咧，可以落多少少嘅。啊，咁啊基本上咧就係差唔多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咧就落呢個老抽啦。老抽大概落1茶匙到啦。OK， 嗱咁啊基本上咧就係咁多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咧就大概啦，就俾呢個係100 ml 水到，咁就完咯喎，啊！跟住然之後，我哋咧就攪勻佢啦。好啦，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呢個時候咧就可以拎起呢個咩啦？呢個魚子啊，咁然之後我哋就攞個鑊鏟，真係地方淺窄啊！啲嘢擺到周圍都係，呢個亦都係家傳成日要面對嘅問題啊！有少少黐底啊！咁嗱，我哋咧鏟起佢嘅時候咧，亦都要小心啊！
嗱，咁啊，大家見到咧，呢個魚子咧，有部分就已經熟咗㗎啦。咁個面頭，咁我哋剷佢嘅時候咧就要小心啲啊，因為咧我哋就唔係即係唔係整到佢熟晒㗎嚇，咁啊會有少少嘅損失嘅。嗱，咁啊而家咧呢兩個魚子咧，呢兩嚿魚子咧就非常之係嗱，咁啊大家見到咧個底都仲有好多啊，咁冇辦法啦。好。跟住之後咧，我哋就隔翻你啲渣啦，倒咗嗰啲水啦。嗱，咁啊呢啲魚子咧，唔想嘥嘅話，照樣用翻佢。咁啊，佢有少少嘅黐底啊，咁所以咧我就要攞個鑊刷咧、鑊掃咧，就要擦一擦佢。嗱，唔使洗潔精嘅，咁我呢度因為冇手咧，我就唔方便，就唔俾大家睇啦。咁啊用呢啲竹刷咧就好方便啦。嗱，隻手好乾淨啊。OK， 好啦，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開始下一步咯喎。咁啊，無論係我哋做任何嘅菜式啦，煎炒都好啦，我哋都要係燒鑊啊！呢個係我哋家廚咧一定要做嘅。其實咧，專業廚房都會做，不過咧，因為專業廚房咧，佢嗰個爐頭咧就會比較即係猛火啊，咁所以咧，大家可能咧就睇唔到佢燒鑊嗰個步驟，或者好短促，大家唔為意咧，原來佢喺度燒緊鑊嘅。OK。咁啊，背口訣啦，大火燒鑊見煙就落油啊！嗱，咁我就拎開呢個汁先，費事陣間咧左右去棘住晒啊！咁啊，點解我哋要背口訣咧？點解我哋要燒鑊咧？個原因咧？就係燒鑊咧，我哋中菜個標準嘅溫度咧就係150度至到160度。咁咧，我哋背個口訣咧，大火燒鑊見煙，見煙呢一下咧，嗱好似而家咁，就確認咧佢有即係有呢個係150度啊。OK， 唯一咧我哋唔需要科學儀器去測繪嘅跟住然之後佢夠溫度啦，大火燒鑊見煙就落油啦。咁我而家咧我落豬油，豬油咧嘅好處咧，除咗係更加綿滑之外咧，出嚟個效果，佢仲有一個好處咧，就係可以辟腥啊！跟住然之後，大火燒鑊見煙，落油再見煙，我哋再燒多一陣，就要等到佢有180度啊！點解啊？因為咧，我哋個爐頭唔夠力啊！我哋要係180度咧，我哋係要預防咧，我哋落咗材料之後咧，佢會降溫嘅。好嗱，跟住然之後夠溫度啦。我哋咧就要落呢個老薑先啦，呢個亦都係個次序咧，亦都係因為我哋家廚個爐頭唔夠力啊。嗱，咁啊聞到有薑味咯喎，跟住然之後落呢個蒜頭啦，嗱咁啊蒜頭咧有少少嘅呢個虎皮啦，跟住落呢個葱花落去，咁三樣嘢混合咧，呢個餸咧就會好好味噶啦。跟住然之後我哋落呢個子薑啦。嗱，溫度夠，有油有水，咁就可以搶火啦。OK， 炒香嗰啲子薑先。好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咧就將呢個醬汁倒落去，先將嗰啲子薑咧就燜出味先嗱，咁啊呢個水咧仲唔夠啊，再俾多少少。咁而家呢個過程咧，就係我哋要將嗰個子薑咧個味道咧就燜出嚟啊。好啦，嗱咁啊 OK 咯喎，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咧就
由而家開始計2分鐘，先俾啲子薑出咗味先 ，OK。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咧再下一步，再同大家分享點樣做啊！我先熄一熄機先，唔阻大家時間。好啦，嗱咁啊2分鐘響咗咯喎，我哋睇下個效果先。嗱咁啊呢個時候咧，嗱啲汁咧就好多嘅，咁我哋咧就將呢個多餘嘅魚子咧放埋落去先啦。跟住之後將處理過嘅魚子，我哋咧就擺落去。好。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咧就再冚翻個鑊蓋。呢個時候咧唔好喐啲魚子啊，一喐咧佢就會散㗎啦。OK，我哋咧就再俾多2分鐘佢。2分鐘之後，我哋再睇下個結果如何咯喎。陣間見啦。好啦，嗱跟住然之後，我哋就中響咯喎。2分鐘過咗，我哋睇下佢點先。好，嗱呢個時候咧，佢有少少黐底嘅。咁我哋咧都係要小心啲去處理啊！咁啊，將佢反轉啦。嗱，呢個時候咧，嗰啲魚子咧就會係碎晒㗎。佢有好大部分咧都係碎晒，所以我哋要好小心去處理啊！呢個時候咧，我哋全部放晒呢個豆黃落去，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咧就再放呢個係芫茜嘅梗落去，好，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咧就再冚鑊蓋啊，焗佢一陣，咁啊焗佢咧大概20-30秒到啦，咁啊可以就基本上就 OK 㗎啦。咁啊嗱，大家會見到咧。今日咧，其實咧我就有少少出錯嘅，出錯喺邊度咧？就係我焗嗰個魚子嘅時候咧，其實個2分鐘嘅時間咧係唔夠。咁因為咧個魚子咧佢唔夠實啊，咁所以咧就容易係炒碎啊。咁啊呢個咁嘅食法咧就係可以食到咧嗰個魚子嘅鮮嫩啦。OK， 好嗱，咁啊好快嘅啫。嗱，咁我哋咧一定要係將嗰個係韭黃啊，就放得比較多啊，就唔可以太少啊，因為咧大家會見到咧最後尾咧，其實嗰啲魚子咧都係會係散晒嘅，因為你唔係煎啊嘛。咁但係咧，你就可以食到嗰啲粒粒嘅魚子啊，嗰種新鮮爆嘴嗰種感覺啊，爆口嗰種感覺啊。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就將嗰個葱花倒埋落去啦。好嗱，咁啊稍為炒勻，咁啊有咗葱香之後咧，咁就 OK 啦。咁我哋咧就先小心啲去撥落去啊！嗱，咁啊佢會有少少嘅黐底嘅，但係呢個唔緊要嘅嚇。咁啊，所有嘅醬汁咧就全部都俾嗰個魚子咧就吸收晒㗎啦。好，咁啊俾大家睇下嗰個賣相啊。跟住然之後咧，我哋擺少少嘅芫茜嘅味啦上去咧，就半碟啦。OK， 嗱咁啊一個好簡單，唔算太複雜，但係咧有啲新意思。嗱，我唔係為創新而創新啊。咁啊嗱，我夾一嚿子薑，跟住然之後咧，我就食一下。一啲腥味都冇。
我每一住韭黃咧，都有啲好新鮮嘅魚春啊！就唔太鹹喎，剛剛好啊！好啦，個重點係乜嘢咧？個重點係一啲都唔腥。我一食落去咧，就滿口嘅嗰個魚嘅香，魚春嘅獨有嘅香味啊！但係咧就唔會有腥味，就喺嗰個即係個嘴入邊啊，去縈繞啊！嗱，咁啊呢個咧亦都係大家要注意嘅地方啦。OK， 好啦，嗱咁咧呢一個餸咧就唔係太難做嘅，關鍵咧就係我哋點樣去除腥啦。咁我哋第一步咧就要攞呢個醋啦，去呢個係即係呢個醋咧就係去除腥啦。呢個第一步啦。咁第二步咧，先頭我話其實做錯咗嘅咧就係除咗係即係我整爛得佢太犀利之外咧，另外一個做錯嘅地方咧就係其實咧我係要沖水浸水咧浸得一個比較長嘅時間，咁樣咧就可以咧。而家仲有輕輕少少嘅醋味，我係食到出嚟嘅。其實唔應該要食到有醋味嘅。OK， 嗱呢個咧就係魚子啊，呢個魚春咧獨特嘅呢個除腥嘅方法。OK， 得唔得？嗱咁啊，主要咧嗰個魚春咧魚子咧，佢嗰個主要個腥味嘅來源咧就係來源於佢啲微絲血管嗰個外層嘅微絲血管，以及咧就係佢嗰個係即係同埋嗰啲肥膏。咁咧，我哋用呢個醋咧去浸一浸佢咧，就可以令到嗰啲肥膏咧同嗰啲魚子咧就分離啦。咁啊化解咗嗰啲肥膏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再係進一步咧，將嗰啲微絲血管啊、嗰啲肥膏啊就拎走佢咧，咁就可以唔使咁腥噶啦。咁啊，第二步咧就係我哋要將嗰個魚子咧就用呢個100度嘅高溫嘅水咧，就浸佢2至3分鐘。咁我先頭咧，因為浸唔過啲魚子，變咗咧。就係佢唔係全部魚子咧都完全浸透啊，咁變咗就比較容易散，但係都唔緊要嘅，因為咧我哋夾佢而家咧就全部都黐滿晒喺嗰啲韭黃啊，黐滿晒喺嗰啲子薑嗰度嘅咁啊，我哋一啖子薑呢個子薑咧就真係唔辣嘅，我先頭大家見到我都夾咗子薑嚟食啦，係非常之好食啊！錯有錯就喎，酸酸地即係輕輕嘅啫，酸酸地咧就變咗咧係開胃，同埋咧食落嗰啲子薑咧就非常之好食喎。咁啊，大家不妨去試下啦。咁啊，有陣時候咧，我成日都講嘅，你係學習多啲其他省份、其他地區嘅一啲嘅做法，你係會有新嘅意思出嚟嘅。呢個咧就唔敢講咧，就話一定係送飯神器，因為我應該個調味再重手啲，咁咧就真係送飯神器啦。但係而家咧，我空口食咧都非常之美味㗎啦，已經 OK 得唔得咁我哋煮嘅時候咧，我哋咧就盡量咧就輕手啲，咁咧就唔好話煮得佢太散，咁就已經係 OK 㗎啦，好冇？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多啦。咁我希望大家又中意一個新嘅食法啦，即係我哋咧我哋廣東人有廣東人嘅做法啦。咁其實咧薑葱炆魚子咧，我就之前咧就已經同大家分享過㗎啦。咁今一日咧就非典型嘅魚子即係魚春嘅做法咁咧就按照咧就係即係學咗少少啦，就係川湘菜嗰邊嘅做法。咁果然咧係好食㗎喎咁唔腥㗎喎。咁大家不妨試下。而家我食完之後咁耐講咗嘢咁耐嗰個回甘咧係仲有嗰種魚味喺度嘅，但係咧就一啲腥味都冇。咁大家如果喜歡嘅話，可以不妨去試下，好嘛？咁多謝大家收看拜拜。